我 po 76小室啦，今日同大家嚟到呢個 studio 開箱嘅咧，就係呢一件龐然巨物啊 ！TCL 嘅X925啊，一部 8K 嘅 Mini LED 背光燈嘅 QLED 電視啊！咁大家見到咧個盒咧，呢個75寸嘅電視機個盒咧，其實就已經比我哋平時見到嘅大好多啊！咁而且呢個厚度咧，亦都係覺得超誇張嘅。咁你見到個盒上面咧已經有好多唔同嘅 logo 啦。咁究竟咧呢一部嘅 Mini LED 技術嘅 QLED 電視會有啲咩效果俾到我？同埋咧佢亦都有一個安橋嘅 logo 喺度喎，有啲咩加持咧？不如而家即刻同大家開箱實試下咧！咁啊，未同大家開箱之前咧，提下大家啦，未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咧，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呢條片啊，希望你 like 咗佢，跟住之後咧就留言講下你對呢條片嘅感受。咁啊，另外咧亦都可以 share 俾你嘅朋友，話俾你知我哋做呢一條電視嘅開箱評測有啲咩感覺嘅。咁你哋嘅回覆咧係令到我哋咧知道我哋嘅片嘅方向啱唔啱啊，所以非常之緊要嘅。多謝你先。一般嚟講咧，我哋試嘅75寸電視機咧個盒咧都唔會有咁大嘅，而且厚度咧真係非常之誇張啊！平時我哋見到個盒咧，真係你睇下大過我頭嘅闊度啊！之前我哋做嗰啲75啊、65啊、50寸電視，其實基本上都係一半嘅 size 嘅啫。你睇下佢而家呢個大到，哇！究竟咁大個盒入邊咧，其實裝住部電視機之外，仲有啲咩需要去到咁厚咧？我哋即刻同大家咧睇埋個箱入邊啲 logo 先啦，因為真係好鬼多嘢睇嘅。TCL logo 啦，跟住咧就係 Mini LED 嘅背光燈技術啦。咁啊大隻寫咗喺度嘅。咁啊 Mini LED 喺呢個狀態之下就可以呈現到一個更加好嘅對比度啊。另外 8K 嘅 Quantum Dot 嘅一個面板技術啊，一個量子點嘅面板啊。另外有120Hz 嘅呢個刷新率啦，同埋呢個 Game Master 喎，咁啊 HDMI 2.1嘅一個支援啦，同埋一個安橋嘅一個 logo。咁呢個安橋咧主要係負責聲音嘅部分啊，咁一陣間會同大家實試嘅。跟住有個 Magic Camera， 咁啊未知係咩嚟啊？咁啊另外 Dolby Vision 嘅 IQ 啦、Atmos 啦都會係支援嘅。另外咧就亦都得到呢個 IMAX Enhance 嘅認證啊，咁即係話咧佢可以咧支援到呢個 IMAX Enhance 嘅功能啦。咁另外咧就有個 Google TV 嘅 logo 啦，同埋咧75寸嘅字樣，咁啊等你都知道你係買咗部75寸電視啊！唔好講咁多啦，不如同大家即刻嚟開箱睇下部電視機嘅真身先。哦，咁啊開箱之後咧，我就知道啦，原來咧佢話呢一個面板嘅 protection 咧非常之厚，有發泡膠，亦都有個瓦通紙，咁啊加埋呢度都有成3寸位噶啦。咁好啦，咁啊睇下入邊有啲咩先啊！咁啊開咗咧，呢度就係一紮配件啦。咁啊睇下先嚇。哇！我見到好似有2個遙控器喎。咁我見到一個咧就係有呢個數字鍵，一個冇數字鍵啊。咁啊另外有啲嘅電源線啊 RCA 啦。咁啊呢個盒係咩嚟嘅咧？哦，原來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個 cam 啊，一個裝落去電視機嘅一個眼仔。咁另外咧就會係一啲嘅線材同埋說明書啦。跟住咧就仲有一個腳架，一個斜啲嘅腳架。呢啲腳架好啊，咁啊擺喺台度咧易擺啲嘅。好啦，咁啊唔同國家嘅電視開箱咧都有啲唔同嘅，所以今次咧呢條片咧呢個位置都俾埋大家睇，因為佢真係幾得意啊！別開新面嘅，佢係一道門咁樣啊，燙開出嚟俾大家嘅，咁樣升開佢。咁樣就已經可以褪到，咁啊好得意啊！好似剝橙皮咁樣，一浸一浸剝落嚟嘅，咁啊好簡單咧。我就已經見到部電視機咯喎，砌埋佢，開著部電視機試個效果先。開咗機，駁咗電啦，咁啊入到嚟呢一個嘅主畫面嗰度啦，到佢有電視功能啦，跟住之後可以見到有 Netflix 啦，仲有個 TCL 嘅 channel 啦、YouTube 啦之類。咁其實喺呢度基本上你都可以睇得到一啲你要嘅串流平台嘅。如果外觀嚟講咧，呢個75寸嘅電視咧，其實你都會見到啦，銀色嘅邊框，咁啊少少嘅 border 喺度嘅。TCL 嘅 logo 咧，我哋就見到擺喺正中間啦。咁而最下方咧就會見到有一條咧長長嘅三巴啊，最尾你會見到一個安橋嘅 logo 喎，咁即係話咧，其實佢入邊咧就有一個安橋嘅喇叭系統喺度嘅。咁啊後邊我見到好似都有一個安橋嘅手鼓塊嘅，咁一陣間轉個背脊同大家再講翻嚇。咁啊另外咧呢一隻腳咧我係欣賞嘅，就係一隻斜邊嘅腳嚟嘅。其實我哋呢張台咧都係得1米闊嘅啫，咁所以咧如果個電視機個闊度咧個腳係好闊嘅話咧，咁呢張台未必擺得到啦。基本上咧個面板咧就係會見到咁多嘢啦。咁啊而後邊究竟係點咧？不如同大家轉一轉個背脊睇埋佢咧。
幾搞笑啊！呢一個嘅背板嘅一個列陣，咁啊中間咧見到好大隻嘅 logo 啊，就係安橋嘅 logo。咁佢呢度咧就有一個嘅超低音單元喺度啊，咁啊變相咧就喺個 Atmos 嘅效果上面咧就可以做得更加好。而且咧佢亦都有一個嘅上方嘅喇叭單元咧，其實就喺翻呢個機背嘅位置啦，咁可以做翻一個上方嘅效果嚟食翻呢一個 Dolby Atmos 嘅音效啊。4個螺絲位我哋上場啦，左手邊呢個就係一啲嘅 input， 右手邊咧就係電源線嚟嘅。嗱咁啊嚟到咧呢個 input 位置啦，咁啊見到佢 input 個排位咧都幾別開生面嘅喎，即係我都係第一次見呢一種嘅排法嚟嘅。咁第一個嘅 input 位咧就係 HDMI 1啦，咁 HDMI 1咧就寫住 8K 嘅，咁下邊就跟住一個 LAN 嘅 network 頭嚟嘅嚇。咁跟住再落咧就係 HDMI 2，咁啊有個括住 Surface 嘅，咁亦都係支援 8K 啊。咁啊另外第三個 HDMI 3咧就喺呢個下方啦，再落咧就係一個天線嘅插口位嚟嘅。再落咧就係應該係另外一種嘅天線插位，應該係嗰啲歐洲式嗰啲天線插啊。咁啊，另外咧就下邊就係光纖嘅輸出啦，同埋咧再落一個就係 HDMI 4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支援 ARC 同埋呢個 EARC 嘅。咁所以如果你係 AVM 咧，你就可以插喺呢個位置啦。另外下邊就係一個 USB 嘅插頭，同埋咧呢一個嘅 AUX 嘅 AV 輸入。再下邊咧就係一個耳機嘅插頭，整體嘅排列就係咁樣啦。咁啊，除咗係呢幾個唔同嘅 input 之外咧，下方亦都有一個咪嘅開關掣啦，同埋有一個嘅電源開關掣啊。咁啊，簡簡單單就係用咁嘅方法咧排喺後邊呢個位置啦。咁電源方面咧就喺另外一邊嘅，咁喺呢度咧就有一個 IEC 嘅插頭，咁咧大家就可以喺呢邊咧插翻個電源線就搞掂啦。好啦，咁啊部機咧嘅外觀咧就同大家講完啦，不如同大家講下咧呢一部 X925 75寸嘅技術規格先啦。呢一個 TCL 嘅75寸 X925 嘅 Mini QLED 電視咧，係一個 8K 解像度嘅電視啦，咁啊包括咗呢一個 Mini LED 嘅背光燈技術嘅，咁而量子點技術咧就係 TCL 嘅 QLED 嚇，咁啊 DCI-PV 方面咧亦都係可以達到100%嘅，咁啊搭載咗呢一個分區控光嘅技術啦，光度咧係高達1000嘅 nits 㗎，配合埋佢哋全新嘅 AI-PQ 圖像處理啊，咁啊可以咧支援到呢個 Dolby Vision IQ 啦、HDR10 Plus 啦，同埋呢個音效方面咧就係呢個 Dolby Atmos 嘅。另外你亦都有一個向上發聲嘅一個單元啊，咁啊可以咧做翻呢一個嘅天空聲道嘅噃。咁 IMAX Enhance 嘅認證咧，再加埋2.1聲道嘅安橋音響系統咧，咁可以令到個聲音質素咧更加好嘅。咁價錢方面咧就係79,800蚊官方定價嘅。嗱規格咧就同大家講完啦，咁不如咧就入去呢一個 Google TV 睇下佢個設定啊同埋個界面先啦。咁而家呢一個 Google TV 咧都係我哋平時一貫見到嘅狀態嚟嘅，咁會有一啲嘅應用程式擺咗喺度啦，跟住有啲 recommendation 嘅電影啊或者係啲節目啊擺咗喺樹嘅，咁所以咧我見到嗰個 Google TV 個狀態其實都冇乜大分別啊。嗱設定入邊咧就會有翻平時我哋見到嗰啲啦，咁譬如話頻道啊、信號源咁樣樣，咁啊篤入嚟呢度咧。就會見到頻道呢度就係我嚟俾你 set 天線位嘅，咁但係咧我哋咧玩 HDMI 或者係其他咧就會進入呢度，咁啊篤咗入去之後咧有啲設置咧我都建議大家必須要搞一搞啊，咁就譬如好似話係 CEC 啦，睇下你想唔想你個電視機嘅 HDMI CEC 控制連動嗰方面同其他 device 一齊啦，如果要咧呢度就開咗佢嘅。咁另外咧 EARC 模式都係啦，咁如果你係有 AVM 嘅話咧，呢一個 EARC 一剔咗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將呢個 True HD 嘅模式就係回輸翻落去你部 AVM 或者3巴上面啊。嗱咁另外咧就呢個顯示和音效嗰度咧，我哋都入去睇下先。咁咧就有啲智慧嘅設置嘅喎，咁啊有一啲嘅佢自己 auto 幫你校嘅一啲 sensor 感應翻你屋企嘅環境光度啊，或者有啲內容去幫你做一個 enhancement 啊，咁都會喺度 set 翻嘅。睇片嘅時候咧就跟翻你自己嘅喜好咧，你覺得需唔需要開啟咁樣樣啦？咁我而家不如就暫時熄咗佢先啦。跟住顯示呢度啦。就主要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嘅視像模式嘅，咁譬如有明亮啊、標準啊、HDR 增強啊、體育啊、電影啊同埋遊戲咁樣樣啦。咁但係呢一個情況咧，其實都係對應呢個 4K 嘅效果或者係呢個 SDR 嘅內容嘅。Dolby Vision 嘅片嘅話咧，基本上咧呢度嘅所有 menu 咧就會變成咗 Dolby Vision IQ 嘅狀態。咁而呢度咧就會可以俾你校埋亮度啊、顏色啊，或者係高級設置入邊會多少少嘢 set 嘅。咁一陣間咧，我睇完一套戲嘅時候咧，我再調校咗之後，再同大家分享下咧呢啲設定嘅要點啊。聲音呢度咧，其實都好多唔同嘅模式嘅，又有音樂啊，有影院啊咁樣，每個唔同嘅效果咧都會出到嚟咧喺呢一個安橋嘅音響系統度輸出翻嘅喎。咁一陣間又再每個唔同嘅模式同大家試一試個效果先啦。咁啊，唯獨是一樣嘢都需要提大家咧，就係我都幾建議大家咧用翻咧 gmail.com 嘅呢一個 Gmail 咧去登入呢一個 Google TV 嘅，因為咧
之前我都試過用 Post76嘅 email login 入去嘅時候咧，雖然佢都係 belong to 呢個 Gmail 嘅系統，但係咧我發覺咧佢喺嗰個運作上邊咧係冇用翻 Gmail 本身咁暢順嘅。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就不如喺入邊咧揾翻呢一個內置嘅 app 啊，睇下呢個 Netflix 同埋其他唔同串流平台，同埋咧實試一下咧播呢個 4K UHD 嘅效果，究竟呢個電視機俾到啲咩震撼嘅感覺我先。They don't care about you. Open these doors. 啱啱咧，小新就用咗呢一隻嘅 X925嘅呢個電視機咧，就入邊嘅內置 app 就播呢個 Netflix 啦。咁啊睇咗呢一套《終極攔截戰》同埋呢個《鬼影特工》兩套嘅。咁呢套《終極攔截戰》咧，佢入邊都有好多咧就係對答嘅劇情嘅。咁咧我試到咧，其實咧喺呢一個內置 app 入邊咧，我覺得佢嗰個畫質咧，相對嚟講就唔係話一個好高質素嘅一個畫質嚟嘅。嗰個流暢度嗰度咧，可能就會見到有少少位置咧，你一行嘅時候有少少拖尾嘅。Dolby Vision 有3款嘅，就會有 Dolby Vision 嘅 IQ 啦、明亮啦同埋柔和呢3個嘅。咁當你撳咗呢個 IQ 之後咧，其實你可以校嘅嘢咧，相對就會少咗好多啦。呢一個嘅高級設置入邊，其實都係只有亮度啊、一啲簡單嘅嘢俾你校到之外咧，同埋顏色。咁跟住之後咧，就唔會校到呢一個嘅流暢度嘅喎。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睇呢個 Dolby Vision 嘅影片咧，我建議大家喺明亮或者柔和入邊咧嚟去做翻一個設置咧，佢係會多翻一個叫影像運動嘅東西俾你嘅，你就可以喺呢度咧做翻個調校咧嚟去因應翻咧嗰個畫面，你覺得拖尾嘅情況，我覺得唔好睇喎，我覺得想加快少少，就可以喺呢度做翻個調節嘅。咁啊，另外咧就睇埋《鬼影特工》嗰段畫面嘅流暢度都係 OK 嘅，只要你校咗呢個位置之後，顏色方面我覺得亦都討好嘅。咁但係咧反而值得一提嘅咧就係佢個聲音質素啊。咁喺兩套嘅片入邊咧，其實我都有去過一啲嘅即係比較上爆嘅位置啦。佢個聲效質素咧，反而係我試過咁多部電視之中，佢內置嘅電視音響系統嚟講咧，係最實正，同埋咧嗰個深沉度係最高嘅，同埋嗰個完整度係最高嘅一部電視啊。咁呢樣嘢咧，真係應該同呢個安橋呢一條三巴同埋佢後邊嘅 subwoofer 有關啦。但係咧有一樣嘢就怪怪地嘅咧，就係佢喺嗰個電視睇緊嘅時候咧，個聲音係好正啊，但係其實佢有聲音入邊有好多種模式噶嘛，有電影有音樂噶嘛。如果我要調校咧，就一定要入翻設定入邊再調校。如果可以咧，有一個 quick menu 可以俾你即時校到，就會更加好嘅。咁喺個 Netflix 上邊咧，用 app 嚟睇咧，我覺得咧叫不過不失啦，都叫合格啦，可以做得到冇問題啦。咁但係咧，我都想試下咧，如果喺 4K UHD 由呢個 HDMI 嘅 port 輸入入邊嘅情況底下咧，究竟個畫質又會有幾多提升，同埋個效果係點咧？而家即刻同大家睇埋。Do you want to play a game? 好啦，咁咧小新而家咧就用咗呢一個 Xbox 嘅 Series X 啦，咁啊用呢個 HDMI 線咧就插咗落去嘅 HDMI One 一個 8K 個 port 入邊啊，咁咧就出翻呢一個嘅 4K UHD 嘅畫質。其實呢一個 4K UHD 嘅碟咧就只可以出到呢個 HDR10，咁但係咧咁樣咧有個好處嘅，喺呢一部嘅 X925入邊咧，其實佢用咗呢個 HDR 嘅效果咧，佢反而嗰個畫質模式就會多咗好多嘢揀，譬如明亮啊、標準嘅體育，而且最正嘅咧就會有個 IMAX 嘅一個圖像設定喺度啊，咁篤咗入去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得到咧，佢入邊雖然乜嘢都冇得 set， 但係咧我就睇翻咧喺嗰個畫質上邊咧，其實就係非常之靚，亦都非常之標準嘅嚇。無論係個光亮度啦，喺嗰個色溫啦，同埋嗰個顏色嗰個深沉度上邊咧，都係有最好嘅表現啊。咁呢個咧喺個 4K UHD 碟入邊咧，呢一部 X925咧，我覺得佢係可以發揮得最好嘅效果啦。佢係明顯地除咗隻碟嘅bitrate高啦，咁之外咧，其實喺嗰個流暢度啊，同埋畫質嘅呈現上邊咧，都會有更強嘅表現啊！咁呢樣嘢相信我覺得係同個輸入頻寬有啲關係嘅。就特登咧就揾咗幾個大嘅日光景嚟試嘅，譬如好似呢一段打八爪魚博士呢一段啦，嗰個鏡頭咧我自己就感覺到，咦佢嗰個顏色嘅光度比例非常之舒服，而且咧喺一個充足嘅光線底下唔刺眼，但係咧可以有一個好靚嘅立體感。咁所以咧呢一個我覺得都係正嘅，亦都值得同大家講嘅。咁啊另外咧就係有一段就係Spider-Man 去咗呢個奇異博士
嘅屋企度揾佢嘅時候咧，有一個雪地嘅畫面啦，咁我都睇得到咧，雪景入邊咧都會係有一啲層次嘅細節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呢一部嘅 TCL 嘅 X925啊，呢一部 Mini LED 背光燈嘅 QLED 電視喺呢一個日光處理底下咧，我覺得係佢嘅強項嚟啊！咁啊，除咗係講緊呢個畫質之外咧，其實咧都會有一啲嘅功能技術咧，就係相對於呢個 HDMI 2.1打機嚟講咧，就會更加重要嘅。咁就好似話 VRR 啊、ALLM 嗰啲啦。咁而家咧我就反正播咗部 Xbox Series X 喺度啦，咁不如同大家咧睇一睇呢部電視機佢可以 support 到所有嘅功能，有幾多樣嘢佢係剔到先。咁我哋去翻呢個電視顯示同埋呢一個選項入邊啦，咁啊見到解釋度就係用緊 4K UHD 嘅。咁嗰個更新頻率咧就係120Hz啊！見到佢 4K 60冇問題啦，120都冇問題嘅。咁啊跟住之後玩遊戲咧，120嘅 4K 都 OK 嘅。遊戲嘅 Dolby Vision 都可以支援嘅，不過我喺呢個 Xbox 入邊熄咗嘅啫。咁一陣間我開翻咧，其實呢個就可以用得到噶啦。咁基本上咧呢部電視咧喺支援 HDMI 2.1嘅情況底下咧，其實佢所有功能都可以撻得着啊！咁不如嗱順便就同大家咧就開個 game 試一試佢嗰啲流暢度又有啲咩感覺先咧。啱啱咧就同大家打咗陣機啦，咁啊基本上賽車咧都會係我唯一一個強項嚟嘅，咁所以咧我都會試咧呢一個賽車上邊咧側跟啲畫面嘅流暢度嘅，咁基本上咧其實喺呢一部 8K 電視上邊咧打呢個 4K 120Hz 嘅 game 咧就基本上都冇乜太大嘅問題㗎啦。咁咧，但係咧有一啲嘅設定咧，我都想同大家講一講翻咧。咁等大家咧入手咗呢一部電視機，如果係又有呢啲嘅次世代遊戲機嘅時候咧，打機都需要留意翻嘅。信源嗰度啊，個裝置嘅位置咧，如果你係一個 HDMI 嘅輸入咧，其實佢除咗有頭先 EARC 個位之外咧，其實就仲有一個叫自動低延遲模式，即係 ALLM 啦，同埋呢一個嘅 VRR 嘅。開咗之後咧，喺打機嘅情況底下咧，你就可以咧食到呢一個 4K 120Hz 嘅畫質咧，就係會最流暢噶啦。咁咧另外咧，頭先我都有講過啦，佢喺個聲音上邊咧，其實個效果咧係會最正嘅。咁我咧就想喺呢一個環節咧，順便用呢個 background music 俾大家聽下咧，唔同嘅聲效模式之下咧，其實佢個音質嘅變化係點樣樣嘅喎。咁咧呢一個聲音技術入邊咧，其實咁多個 mode 咧，你轉嘅時候佢都會即刻有個反應俾你嘅。咁只不過咧，你撳一下嘅時候咧，就 confirm 實你係用呢一個嘅 mode 咁解啫。咁頭先幾個唔同嘅聲音咧，大家都應該聽得出個變化啊。咁我自己咧就會覺得影院嗰個 mode 咧，嗰個寬闊感正啲，咁啊感覺上咧嗰個包圍感好啲嘅。咁所以咧，如果我打機嚟講咧，我係會用呢個影院模式嘅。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實試呢一個 TCL 嘅 Mini LED QLED 電視 X925咧，都一個下午㗎啦。咁有好多唔同嘅狀態咧，我都去來回反覆測試過嘅。咁譬如好似頭先話呢個 Lock In 嘅 Google TV 啦，咁同埋咧喺唔同嘅信源底下咧，就去輸出呢一個畫質咧，其實都會有一定嘅分別嘅。咁呢樣嘢咧，我覺得咧就需要咧大家即係譬如入手咗嘅時候咧，可能用唔同嘅信源咧嚟來回測試比對一下就可以㗎啦。咁譬如好似頭先咧我講嗰個ALLM 同埋 VRR 嗰啲功能咧，基本上咧如果你唔係打機嘅話咧，我建議你都熄咗佢嘅。咁因為咧喺對應呢一個嘅Blu-ray Player 上邊咧，其實佢會相對係會比較簡單啲。咁呢啲咧都會係一啲即係一啲電視廠有時都會發生嘅一啲小問題。咁但係我相信咧好多呢啲咁嘅小問題咧，隨住呢一個嘅呢個軟件更新啦，咁就可以解決得到嘅。咁啊呢部電視機咧，其實喺以市場嚟講咧，75寸可以玩到呢一個嘅 Mini LED 電視嘅 QLED 啦，7萬幾蚊咧就相對其他品牌嚟講咧，其實係平咗1/3差唔多㗎啦。咁所以咧喺嗰個畫質上邊咧，我覺得喺日光嘅情況底下咧，佢係絕對冇問題嘅。咁唯獨是咧，如果你係一啲夜間嘅情況啊，或者黑位多嘅情況底下咧，佢嗰個黑位入邊嘅細節咧，就相對就會比較上冇咁豐富，冇咁 detail 啊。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我一般用嚟睇翻我哋平時嘅電視劇啊，或者電視節目
啊，或者係一啲比較上日光場景多嘅場口嚟講咧，我覺得佢絕對唔係太大問題嘅。同埋尤其是咧，因為個畫面咧嗰個光度足夠啊，咁所以咧，如果你屋企嘅光，譬如話我電視機擺喺窗台側跟啊，或者係一啲比較陽光充足嘅地方咧，我覺得呢部電視機都係可以完全應付得到咧日光嘅需要啊。咁所以喺呢一部電視嚟講咧，顏色亦都係佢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點啦，因為佢係 QLED 電視有個量子點嘅量子層喺度啦，咁令到佢嘅顏色嘅色域咧可以更加闊。咁呢樣嘢我都覺得係亦都係 enjoy 到咧佢嗰個一個面板上面嘅優勢嘅。咁當然啦，呢部電視機喺嗰個軟件上面，我覺得仲可以仍然有少少嘅改進嘅。咁但係咧，基本上用落咧，你都唔會太發覺有好多地方咧，同一啲即係外國嘅電視機咧，其實係有太大嘅分別嘅。咁唯獨是係頭先佢有啲嘅模式，一定要你習慣咯。即係譬如好似Dolby IQ 啊、Dolby Vision 嘅 IQ 啊，咁喺嗰個明亮模式同埋原來嗰個柔和模式上邊咧，原來係多咗啲嘢教嘅。咁如果你話行 HDR10啊或者 HDR10 Plus 啊，可能又會更加多唔同嘅嘢俾你玩到，尤其是一啲專業少少嘅設定，譬如話兩點嘅顏色校正啊，咁嗰啲咧就可以喺啲 HDR10上邊咧可以俾你做得到添啊！咁啊嗱，呢一個嘅電視機咧，除咗係畫質上邊咧，聲音質素咧，我覺得咧係一個最高分嘅一個位置啦。咁咧佢有呢一個嘅日本安橋嘅呢個音響系統加持啦，咁啊的確咧喺一個電視機上邊啊，就算係咁大個屏幕都好啦，你就算我嚟聽歌，我覺得都真係可以食用嘅。呢樣嘢係我唯一一樣嘢覺得，咦話呢部電視機真係冇人可以超越得到佢喎，暫時擺明就係俾到你我嚟聽歌同埋睇戲嘅時候咧，可以有一條即係好簡單嘅三巴嘅感覺，一個全頻嘅單條三巴嘅感覺，佢係完全俾得到你嘅。咁另外咧 HDMI 方面咧，佢有4個啦，咁但係咧見到咧，其實佢係支援 8K 嘅咧，都係有1同埋2兩個嘅。咁呢兩個咧，如果大家即係話你要放呢一個Xbox Series X 啦，或者係 PS5 啦，即係一啲次世代少少嘅 player 咧，咁我相信咧插喺1、2上面都冇問題嘅。咁但係有一樣嘢都幾正嘅喎，佢喺 HDMI 4上面咧就另外就有一個 EARC 支援，咁變咗咧其實就唔需要咧就壓咗你一個 HDMI port， 你就可以將部 AVM 或者三巴駁喺4嗰度，一個好完整嘅一個家庭影院嘅體驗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個性價比上面咧，我唔可以話佢好高，咁但係咧以同尺寸同個規格嚟講咧，其實佢的確咧係有佢嘅可取同埋吸引之處啊！咁我都希望咧大家咧，如果係有興趣嘅話咧，出去各大嘅影音門市度咧，就自己去比較一下咧呢一個75寸嘅 X925啊，係俾唔俾到你應有嘅需要啦？咁我哋咧亦都會喺我哋嘅 forum開翻個 post 同大家分享翻咧相關嘅一啲測試上面嘅一啲細節啦。之後我都會有啲少少時間喺度同大家咧再試下其他嘅功能，亦都會喺 forum 或者喺呢個討論區上面咧同大家分享嘅。咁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咧睇完呢條片覺得正嘅，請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再撳下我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佢睇啦嘛。